大家好，多謝嚟到肥坤頻道收睇肥坤嘅片啦。今日係5月30號，星期六，嚟咗10月初五街啊！一邊係重慶北街，貼住係工人康樂館啊。我個背後以前係一間牙科醫生，街口位有個好臭嘅廁所嘅。臭氣沖天，嗰個年代應該係70、80年代啦。而家起咗新大廈就靚咗好多啦。呢個時分，呢個時間都係屬於食晏晝嘅時間啦。肥坤就走咗出街，點半鐘啦，見到10月初五街都係幾多遊客㗎。同埋嗰啲都係叫做嚟澳門玩嘅朋友啦，又有香港嘅朋友，又有國內嘅自由行啦。呢度係重慶南街，氹氹轉呢度都仲有好多舊樓嘅，未拆嘅，仲係古色古香。即係講起重慶北街啊、南街啊、重慶一巷、二巷啊，應該都好耐歷史喎。喺大三巴，即係起大三巴嘅時候，有一班日本嘅民眾啊、信徒咁啊幫手起大三巴嘅。公餘嘅時間起好大三巴，仲係喺澳門住嘅時間幫手建築起重慶一二街啊、南街北街。所以嗰附近都好多日本嘅僑民啊，左鄰右里。咁啊，裏邊就有工匠行啦、花園圍啊，咁啊屬於都係舊區啊。咁啊真係講下，真係有幾百年噶啦，200-300年噶啦。我哋嚟到10月初五街嘅中段啊，舊街市。舊日呢度出邊河海邊新街，海邊新街以前真係海邊嚟嘅。喺百幾200年填咗海，咁就有出邊嘅巴爾打掃古街啦，沿住海邊又有好多碼頭啊。嚟到沙蘭仔啊，今日禮拜六。人多車多啊，幾熱鬧啊路面。今日嘅天氣雖然話有少少熱，但係有啲風啊，唔知係咪想落雨咧，或者搞壞天。即係冇早兩日咁熱啦。咁啊，肥坤心思思又出街八下，上咗個巴士咁啊，出到嚟呢一區又喺呢一區八下啦。時間未到2點啊，咁啊下午茶應該係未到嘅，咁啊滄州都暫時係冇乜人。隔離巷仔啊、良興記啊已經開咗啦，粉麵檔剩翻好多啊，冇以前咁多人嚟呢度打卡啦。不過都係間中啦，有時都好多人嚟呢度打卡嘅。喺呢度開始都拆咗好多舊樓啦。咁啊啲橫巷啊都擴闊咗好多，咁啊有啲屋啊油到五顏六色啦，彩虹屋啊，今日都算係幾熱鬧啊！10月初五街喺呢度講下好消息啦，嗰10000蚊出爐啦，應該係6月尾7月頭就開始發放㗎啦。順住秩序啦，即係長者嗰啲啊，過戶嗰啲啊，就喺銀行過戶啦。後生嗰隻就收支票啦。咁個條件咧同舊年一樣啊，183日，即係居留喺澳門有183日就可以攞到啊。唔夠就真係要
唔知點啦。咁啊，仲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啊，住喺香港或者澳門嗰隻居民，應該都如果唔好翻嚟巡下行下，應該都收唔到啊。仲有國內嗰啲就可能會方便啲，即係中山啊、珠海啊咁啊，隔離出入方便啊嘛，一陣間就過到去。喺7月份發放都幾好噶，咁啊又有出退休金啦，又有100蚊津貼啦，即係7月份係出糧啊嘛，所以嗰個月啊有2份糧啊，咁啊老友記都幾開心嘅。我哋由10月初5街嘅兆記顏料鋪轉咗入嚟王子街啊，咁啊以前都好多五金鋪嘅。而家都仲有，不過少啲。咁啊，時香老字號啦，個個都上咗年紀㗎啦，即係等退休。呢度係快艇頭街，咁啊起咗啲新樓都幾靚仔啊。應該地下裝修完就可以入得伙㗎啦。呢度仲有好多整欄河鐵閘啊、鐵車仔啊。我而家就應該退休啦，幾廿年啦，講下又。當年係好多人賣鹹魚啊，不論鋪頭啊、街邊檔啊，所以有鹹魚街之稱啊。入咗嚟果欄街，咁啊仍然都仲有好多舊樓啊。南昌雜貨，以前喺下環街嘅。李家六街嗰度搬咗過嚟都好耐啦。講下以前呢個位置係廣茂鄉嘅話，花生瓜子喺果欄街裏邊仲有好多即係橫街窄巷啦，有啲掘頭嘅，有啲喺度通嘅，咁就仲有好多舊樓啊。叫做開始暑假啦，6月啦，咁啊澳門政府就批咗好多工程。大大小小都係掘路㗎，咁啊好多地方都開始掘㗎啦。學生哥接近6月份啦，考埋試就應該放假添啊。尤其是畢業嗰啲啊，即係早早就考完試㗎啦。今年嘅大學畢業都好多學生哥喎，好幾千人啊。不過大部分都係國內學生啦。一個科技大學，一個澳門大學，咁啊基本上60%幾都係國內學生。如果暑假留喺澳門消化或者消費下都幾好㗎，不過就放假就應該走晒㗎。雖然話爛鬼樓就幾多旅客經過啊，甚至喺度打卡，但係仍然都係好多吉鋪嘅。咁啊，回想當年呢度咩鋪頭都有，幾熱鬧啊！周圍都開門，尤其是做五金嗰隻啊，幾多五金鋪嘅呢度啊！仲有好多雜價二手鋪，色根輕嗰隻。呢度仲有1、2間賣以前嘅舊式玩具啊，即係幾十年前嗰啲玩具啊，波子啊、公仔紙啊，甚至雜誌啊都有得賣㗎。即係細路仔玩嗰啲鐵皮玩具啊，嗰啲鐵皮嗰隻割手嗰隻啊，而家應該生晒鏽啦。榮記豆腐要有老外幫襯喎。入到嚟關前街就禁止交通啦，冇車行啊，整路啊，咁啊應該行得幾安全嘅。有啲舊鋪就油得好靚仔啊，政府同佢每年都油下，畫下啲牆畫啊、公仔啊，咁啊幾搶眼㗎。徵求啊店主同意就可以同你油下，加啲公仔上去，幾搶眼㗎。
望過前邊就係大關斜巷啊，咁啊進秀里啊咁樣嗰啲上翻去大三巴。今日大三巴都應該幾多人㗎，禮拜六。我哋轉過嚟關前街嘅步行街，今日有啲風啊，太陽就暗咗啲，有少少熱啦。咁就開始周圍都整路啊，牛雜60蚊細嘅，120蚊大嘅，即係食一兜60蚊嘅，整兜大嘅就120蚊啦。咁啊好多古靈精怪嘅魚蛋啊、牛雜啊、蘿蔔啊，咁啊樣樣有啲啊。嗱，自從小朋友走咗，10歲嘅小朋友走咗，咁啊澳門嘅路面啊、交通啊都比較正常啲啊。咁啊警察叔叔又做嘢啦，咁就加強啦。咁啊政府又問候下嗰啲屋企人啦，咁啊有啲交代啊。揸車嘅朋友真係小心啲啦，嗰啲天眼全部都開晒㗎，而家喺天眼捉車啊、捉人啊，即係話斑馬線唔讓，最低罰款啊應該係600啩，跟住第一次、第二次就加碼㗎啦，超過3次啊停牌啊。不過有時候講下啲車，又要講下啲行人啊，咁啊應該有秩序啲啦，唔好橫過馬路啦。尤其是好多旅客，即係唔知乜頭乜路，突然間飆出嚟，險象環生啊！日日都有。我哋望翻過嚟，關前街有車行開條。好多遊客喺大關斜巷落嚟啦，但係呢邊都係整路，呢邊都係油到五顏六色啦。周圍都掘啦，我哋行翻埋去啊。雖然話禮拜六啲鋪頭都幾靜下㗎。始終都係熱啦，去啲5星級酒店裏邊行下、坐下、食下嘢，咁就涼浸浸啊！咁啊喺呢啲地方真係熱辣辣嘅。咁啊整啲牛雜，兜到身水身汗啦，食到馮記豬腳薑，熄咗爐啦已經，冇煙出啦。我哋出翻嚟關前街街口啊，舊日呢度好多棉胎鋪嘅，咁啊夜晚有糖水食啦，未開檔，而家時間仲係早啊，接近2點啦。咁啊英記呢間以前係賣服裝㗎，而家就整到好靚，好搶眼，咁啊基本上嚟打卡嘅多啦，買餅啊真係好少啊。我哋望到呢條路叫石閘門啊，亦都叫係草堆街嘅延伸嘅，一路上到去大聖宮嗰邊都係。咁啊舊日呢度好多洋服鋪啊，做下西裝啊、恤衫啊、西褲啊，咁啊而家得翻一間就應該都分分鐘大過肥坤啊，60、70歲嘅應該有。因為我哋細路仔嗰陣時已經有人開鋪呢度，仲有磨刀磨鉸剪啊。早上喺呢度一日都係賣菜嘅，車仔麵。早上賣粥已經結業咗啦，榮休啦。女媧廟隔離就係女人街啊，高美街。
始終都係好多旅客喺度川流不息，火辣辣啊！好彩今日太陽就唔係猛，大聲公都冇乜人幫襯啊！老字號，我諗飲杯涼茶都要成10蚊嘅喎。而家啲鋪頭好光猛啊，新大廈。以前就黑黑雨雨啦，雪糕鋪都好多人幫襯啊。舊日呢度有夾餅食啊，紅豆餅啊，煎餅，好多年啦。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叫大炮台街啊，上返去市山嘅。咁啊，上邊都有啲酒店啊，平價旅館，咁啊可以話幾多旅客喺上面住啊，行落嚟又可以揾到食，又方便。舊日呢度有條巷轉入去叫做草地圍啊，有車仔麵嘅，而家都仲有喎，仲有開檔喎，車仔麵喎，望到啊！通㗎，唔係掘頭巷，通嘅。早年嘅就好似掘頭巷嚟嘅。我哋沿住賣草地一路落返去板樟堂，周圍都動晒牌啊！中午啊，下午茶啊，好多茶記都動晒牌出嚟，應該都唔會點貴啩。如果識出品有翻咁上下都可以翻轉頭嘅。你唔企理啊，唔平啊，咁啊好多人試過都，尤其是小紅書介紹啊，咁啊入過小紅書裏邊有好多人幫襯㗎啦。多咗好多鋪頭賣雪糕啊！而家我哋嚟到板樟堂，幾多人啊，幾熱鬧啊！咁啊對邊啲古老大屋仍然都係政府幫佢油下啦、裝修下啦，靚仔好多㗎。咁啊以前係當鋪，又深又長啊。咁啊以前嗰啲當鋪裏邊仲有一個裝貨嘅貨倉添，喺裏邊。應該四邊都係四邊都係屋啊！應該裏邊就冇乜屋巷啊，貼住一間又一間。嚟到大堂啊、聖堂啊，仍然都係好多朋友去聖堂參觀啊。聖堂嘅大門為你開，裏邊嘅冷氣浸涼。今日嚟一個快閃啦！冇行幾日又唔同咗啦。對面就好似堆滿晒貨喺門口啊，唔係咪準備開啊？一箱箱一包包啊，貴租啦，冇人問津。不過未有招牌喎，米造街呢附近都開咗好多茶記啊，即係揼揼轉啊，邊有一間啱你口味啊？再唔啱就上去街市嘅熟食中心。呢邊嘅鋪頭基本上大部分都開齊啊。化妝品、零售、手信，咁啊可惜而家街市隔離嗰啲巷呢，
以前係成衣鋪，而家都有，不過就靜一啲啦。都仲有好多朋友去買下衫嘅，咁啊始終而家嘅網售嗰啲賣成衣嗰啲幾慘㗎。呢度開咗間噴水池餐廳，幾個鋪位，兩個鋪位喎，有2樓喎。哇，45蚊個雲吞麵，喺依區食就應該唔係貴嘅。呢度仲有啲吉鋪啊，而家多人行入嚟㗎啦。隔離就噴水池，好多朋友仍然都係好識訂上去街市食嘢嘅。咁啊，街市呢就噏得啲啦。咁如果咁多個街市計數，數一數二應該係下環街街市啦。其次就祐漢街市啦。咁啊，最污嘅就係營地街街市啊。呢度都開翻好多鋪頭啦，街邊檔嗰啲就好多就拉咗閘，賣魚翅嗰啲都好耐歷史啦。三街會館啊，早幾日冇醉龍，幾熱鬧喺度派龍船頭飯。三街會館，寶石啊應該搞掂晒㗎咯喎，仲未有聲氣話開，清走晒啦。招牌就動咗出嚟啦，寶石飯店，可惜就仲未有聲氣開業。我哋出返去噴水池擺一擺啦。咁啊，好多政府機關喺啲暑假都開始周圍大裝修啊，周圍都搭晒棚。仲有嗰啲政府大獎賞啊，咁啊消費券之類，咁就玩到6月18號㗎咋。咁啊，老友記如果手上有啲卡嘅長者卡嘅就快啲用埋佢啦，唔係一個唔記得就又嘥咗㗎啦。去到6月18啦咋，咁啊今日係30號啦，仲有20日，咁啊基本上都用得晒嘅。出到嚟噴水池，咁啊仁慈堂都大裝修啦，遊下佢2點零鐘啦。今日嚟一個快閃啊！停咗幾日㗎啦已經，心思思又出嚟，嗰啲手信鋪仍然都係咁熱鬧。嗱，近日都好多腸胃炎㗎，咁啊飲食小心啲啊！尤其是又冷又熱嗰隻啊，好容易肚痛啊！哇，好多老外啊今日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飲咖啡，整咗碗淨雲吞啊，落樓係39蚊，好大粒嘅，喺台山嗰邊飲咖啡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